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好高興你又嚟到我頻道啦。今日呢，我個頻道嘅名叫做健康長壽飲食，我個名叫薯仔開咗台有將近4個月啦，係由舊年嘅2024年嘅12月25號聖誕節開台，到而家4月未到4個月，大概3個幾月。咁呢，薯仔慢慢都累積咗好多網友啊，識到啲朋友啊。咁樣，咁咧今次要同大家講嘅係關於一種比較唔係咁大眾嘅小眾啲嘅一種慢性病，一種疾病叫做柏金遜症、柏金遜病。咁佢嘅病徵咧就係譬如話隻手會震啊，腳會震啊咁樣，同埋咧係因為佢個腦細胞有啲問題啊咁樣。咁咧就薯仔咧就答應過呢啲網友咧，就同佢講咧，就薯仔會揾個時間出嚟講關於呢方面嘅問題嘅咁樣，同埋咧就會挖多啲呢方面嘅資料，同埋需要有啲咩可以藥物有啲即係譬如食療幫助啊。首先阿薯仔同大家澄清一樣嘢就係，薯仔唔係講啲空空泛泛嘅養生話題，薯仔係講啲全部好有針對性嘅，包括薯仔之前講話尿酸痛風要食乜嘢食乜嘢食乜嘢，呢啲全部你哋都可以 fact check， 即係核實過嘅。薯仔唔會講大話嘅。OK， 咁好啦，咁今日同大家講咧就關於嗰個柏金遜嗰個問題嘅。OK， 嗱，大家睇清楚。OK， 唔緊要㗎，如果你睇唔清楚或者睇唔到我收咗嘅話咧，咁你可以再翻睇一睇，定一定格咁就睇到㗎啦。OK， 嗱 ，OK， 咁我好啦，咁就再過一過佢。OK， 嗱。呢啲我諗都應該都知㗎啦，即係嗰啲病者都知㗎啦。OK， 好。OK， 睇到啦嚇。OK， 好啦，咁跟住薯仔同大家講係點解咧？因為柏金遜嘅病人咧係適合較為用維他命嘅 B2係維他命 B2係好啱嘅嚇。但係呢啲咧最好都係你哋問過個家庭醫生，問過你哋嘅家庭醫生話可唔可以啊，好唔好啊咁。咁同埋咧柏金遜咧就盡量減少食啲鐵質好重嘅食物，例如紅肉就係啦，好似牛肉啊、羊肉啊嗰啲都係嘅，包括內臟都係。咁蔬菜方面嘅，以目前薯仔知道就係茄子係好重鐵質嘅，茄子係即係 eggplant 咁你食多啲咩好咧？咁樣譬如話好似士多啤梨啊，即係草莓strawberry 藍莓blueberry 番茄tomato 跟住係香茅lemon grass 咁 lemon grass 點食咧？你將佢打爛咗或者霎咗水之後咧，就擠落啲肉度，咁你就係平時都食咁，應該都好嘅咁咁另外咧就要做運動啦。咁運動係點樣咧？係做啲要放鬆啲，要大動作啲嘅運動，就係要伸展嘅。咁要平衡你嘅身體嘅平衡比較好啲嘅咁同埋咧就係同各位老友記各位長者講咧，就有一個好鼓舞人嘅好好嘅消息，就係話咧，阿薯仔喺網上邊咧就睇到一個關於好勵志好感動人嘅，係喺台灣嘅一個老人家，佢係有柏金遜症之後，佢去到90幾歲
先至將近100歲先離開，佢仲中間係幫好多人添，因為佢係不斷去用佢嘅飲食去改變佢自己，佢冇放棄，咁同埋咧佢係好即係好堅持嚇，咁佢仲去不斷去幫人咁所以薯仔同老友記講就係希望咧你哋要知道唔緊要㗎，即係最緊要係自己有信心係嘛？喺除咗你家庭醫生俾你食嘅藥啊或者其他嘢之外，咁透過飲食咁咧就可以即係然之後令到幫到你關於即係對你嘅身體有輔助嘅作用嘅。點解薯仔會咁講咧？薯仔真係要幫人係嘛？薯仔係要幫人嘅。薯仔又睇聖經咧，聖經裏邊嘅老闆咧，佢成日都不斷咁樣去提醒薯仔，你要去講啊，你要講啊咁。仲有就係話咧，薯仔有個朋友做醫生嘅都話：你唔使擔心嘅，你慢慢會有啲聰明嘅老友記、聰明嘅長者會睇你嘅台㗎啦，會跟住你嘅頻道㗎啦。因為點解咧？佢你講嘅嘢裏邊咧，佢哋可能初唔接受。譬如好似話，你叫你食唔好食砂糖啊，唔好食冰糖啊，佢我食咗幾廿年㗎啦咁。但係其實原來真係砂糖同冰糖都係非常之壞嘅嘢嚟嘅，唔好嘅嘢嚟嘅，因為佢裏邊好多化學物質喺裏邊，非常之多化學嘢。尤其冰糖係有硼砂，有嗰啲咁嘅嘢喺度嘅，嗰啲唔好嘅鹼喺裏，嗰啲唔好嘅嘢喺裏邊嘅咁變咗就係，因為你睇佢攞嚟掉落炆嘢啊，做咩嘢佢都係兩下就腍啊，咁佢就即係佢就梗係有嘢揦得佢好犀利啦。咁你食咗落去啦，你拎唔翻出嚟噶嘛，咁所以好多嘅慢性病，好多嘅長期疾病咧，都係食翻嚟嘅。食翻嚟嘅話咧，你就要食翻走佢。咁佢話嗰個醫生朋友講，佢話薯仔，佢話我太太佢因為你嘅檸檬係得着咗佢以後嘅日子好好過嘅。點解咧？佢因為食咗檸檬，佢連 allergy 都冇咗咁樣。咁而且佢又會堅持每日食。咁佢唔單止佢慢慢佢對自己好，咁佢仲要散出去俾佢識嗰啲姊妹啊、佢啲家姐啊、妹啊或者嗰啲朋友知道。咁佢話薯仔，你係咪你造福咗人咯？你幫咗人咯咁。不過你一定要唔好偏離你講嘅嘢嘅話題。記住，薯仔一定會銘記於心，就係薯仔只係希望盡心去幫人啫，冇其他目的嘅。因為你嚟訂閱薯仔嘅頻道係唔使俾錢嘅 ，YouTube 冇收你錢 ，YouTube 亦都唔會俾錢薯仔，薯仔亦都唔需要俾錢 YouTube。咁你哋可以喺個網上面嘅平台睇到薯仔要講嘅嘢，就係話，尤其是當你有需要有咩要薯仔講嘅時候，你喺留言嗰度寫。你話咁冇人知道你寫過咩咁啊？咁你想薯仔講啲咩咁？薯仔會去搜索好多資料俾你。咁然之後，因為你哋可能唔得閒啊，又要依樣嗰樣咁，但係薯仔唔係，薯仔係希望花多好多時間去幫你哋，好唔好啊？咁咧就仲有就係話咧，薯仔發覺咧，哇！原來煲湯啲節目咁多人睇嘅咁薯仔會講啦，以後會認認真講就係關於煲湯係點樣叫咩叫文火啊，咩叫武火啊。文火要幾耐啊？武火幾耐啊？跟住又點啊咁，會好詳細會同，因為薯仔唔識得點樣去整靚啲嘅內容，就又點樣將嗰啲份量寫出嚟，又點啊冇咁，但係只係口講啦，好唔好啊？希望大家唔好見怪薯仔，因為頻道個畫面就鬥嚟㗎啦，唔使講㗎啦。但係咁勝在講內容都係有少少有作用嘅，咁希望大家會繼續關注薯仔嘅頻道啦，好唔好？OK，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希望你繼續留喺薯仔嘅頻道度關注薯仔嚇。如果你覺得薯仔講得 OK 嘅，麻煩你點個讚啦，俾個手指公薯仔啦，好唔好啊？如果覺得唔好聽嘅，刪咗佢咯嚇，好唔好？咁然之後分享出去撳俾啲朋友睇啊咁樣。仲有嘅，如果仲未訂閱嘅，咁撳喺個啷啷度撳一撳訂閱下薯仔啦，好唔好啊？個頻道嚇，多謝大家嚇，多謝你 ，Have a nice day，Thank you，拜拜，我哋下次見，拜拜。